Hello，我係今年 Starburst 嘅隊長啦。咁喺今次呢條片就係 Fusion 嘅第二集嚟嘅。咁本身就諗住就咁做一個 basic 嘅 workflow 嘅一個 demo 啦。咁不過後尾諗下，其實即係 show 到俾大家睇啦嘅 Fusion 入邊嘅 tools 都其實非常之有限啦，同埋而且就係如果想知道自己點畫嘅呢嗰嚿嘢，即係例如畫 gear 啊，或者一啲係旋轉嘅一啲 pattern 嘅話呢，呢啲咁嘅好似 revolve 啊，或者 mirror 呢啲功能，其實上網都已經好多噶啦，咁所以就決定喺呢條片前面就加多一個位咧，係同大家吹下水啦，去講下其實我平時畫嘢係點樣去諗嗰嚿嘢究竟係點樣畫噶。咁首先其實當我哋睇一嚿立體嘅時候呢，咁其實我哋需要將佢 break down into 一啲 2D 嘅一啲件啦。咁例如如果我想畫一個好似筆筒嘅嘢，咁其實我哋今日個 demo 就會係一個筆筒嚟嘅。咁如果係一個筆筒嘅話呢，咁其實你係會見到佢係一個即係 cylinder 啦。咁大家都可以幻想到其實下底係一個個底呢係一個圓形嚟嘅。咁圓形入邊呢，就有一個細啲嘅圓形嘅一個窿啦。咁其實就已經可以好快可以諗到，其實我係要畫一個圓形啦，跟住拉高佢變咗立體之後，就再拉多一個細嘅圓形落去。咁因為其實我哋普遍上畫 CAD 啊，畫 3D 圖都係由 2D 開始啦，咁所以就由一個叫 sketch 嘅嘢開始，咁係都係平面 2D 嚟嘅。跟住我哋就要知道其實我哋個底啦，或者係點樣去 build up on 一樣嘢。咁但係好多時喺 FTC 入邊啦，其實你想畫嘅件未必會係一個圓柱形咁簡單嘅一個形狀啦，好多時係會有比較複雜嘅。咁就好似我而家會 show 嘅一個呢嚿嘢啦，都係一樣嘅啫，都要諗翻其實佢本身你想 build on 嗰嚿嘢係個 base 係乜嘢嚟嘅。咁就其實你見到都係畫咗個方形，咁拉上去喺上面嘅加一個 L 字形咁嘅物體啦，咁然後就再不斷喺本身嗰嚿嘢度加一啲 2D 嘅 sketch，然後就再加高或者係拉一個窿落去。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係畫 CAD 嘅話，最緊要係本身 plan 好，其實我嚿嘢係要點樣畫啦，即係拆到變咗一嚿嚿簡單啲嘅 component 嘅話呢，唔會話係特別困難嘅一件事嚟嘅。咁我而家就會縮細翻我個人啦，咁而家就會開始個 demonstration。咁今日我哋係畫一個筆筒啦，咁都會喺下底 engrave 一啲 text 咁樣去俾翻大家睇。如果想即係刻啲字啊，可以點樣做？咁首先呢，咁頭先都講過啦，要諗下 2D 係點樣畫，咁所以就會畫翻呢個圓形先嘅。咁呢啲黃色呢，就係想揀喺邊個平面度畫啦，因為 3D 嚟噶嘛，咁所以有 X、Y、Z。咁我哋呢，就喺呢塊度開始，咁就可以撳佢啦。咁其實都好緊要嘅，知道自己畫緊喺邊塊 plane 上邊，咁我就可以揀翻圓形啦。咁我而家就係 mm，咁當我想15cm 嘅一個 diameter，我就打150。咁而家就可以，因為我哋知道中間就要係畫多個圓形噶嘛。咁其實想嘅話都可以喺呢個步驟度畫埋啦。咁不過我哋就會因為想俾大家睇埋嗰個cut 嘅一個 function 啦，咁所以就會 skip 咗呢步先嘅。咁 OK 啦，就可以撳 finish sketch 啦。咁而家就會用呢一個 press pull 去拉到我哋想要嘅高度啦。咁見到呢個 check 翻係 new body 呢，咁撳 OK 就得噶啦。好啦，咁而家要 cut 個窿啦。咁就可以撳翻，因為我哋係想喺上面拉個窿落去，因為我哋個底係要個底唔可以穿窿噶嘛。咁所以就撳上面啦，咁就都係撳翻 create sketch，咁上面就呢度中間有粒點嘅，咁佢就會係你個大圓圈嘅中心，咁就記住要撳翻啦，因為你個細圓圈個窿就唔會係正中嘅，咁就睇其實你個筆筒上幾厚啦，埲牆，咁我而家就大概 eyeball 咗佢啦，就都係得咗之後就撳 finish。之後呢，咁我哋就會見到係有個撳得嘅一個 sketch 啦。咁其實藍色線就已經代表你有個 sketch 喺度。咁我哋可以望翻，其實呢一個 body 係3嚟嘅。咁因為我哋而家呢嚿嘢係實心㗎啦，咁所以其實
如果我哋想整個窿嘅話，其實唔係幾睇到佢係究竟係拉到邊度啦。最好就唔會有呢個情況發生，因為你應該知道你個窿係要幾深，咁可以直接打個數字落去。咁不過如果你唔知道或者想 double check 嘅話呢，咁呢度實心鏡睇唔到，就可以撳住佢啦。咁呢度 highlight 咗嘅就係你嗰嚿嘢。咁我哋可以 right click 啦，opacity control 嘅話就可以較低啲，變40嘅話呢，咁就可以見到佢入邊啦。咁我哋再撳呢一個 make sure 淨係撳咗細嘅圓形啦，都係 press pull。咁我哋今次就拉反方向或者打一個負數落去。咁你見到紅色個 part 就係會係 cut 咗噶啦。咁跟住可以 check 下個 side 啦，就即係呢個 front。咁就見到 OK 啦，差唔多有個厚度喺度。咁撳翻 OK 咧，咁就整好噶啦。confirm 咗之後呢，就可以校翻個 opacity 啦。咁校翻100之後呢，咁你見到就其實已經係就好簡單嘅一嚿嘢就已經整咗啦。咁黑字啦，就可以撳翻呢個 surface 啦，都係撳 sketch。咁然後跟住撳 text，可以拉自己想要。咁你啲字想要幾大就拉幾大啦，個盒。咁我就打翻28784咁樣啦，咁就我哋個 team number。OK 咗呢，就可以去撳翻啦。咁其實你嘅字都會係個 sketch 嚟嘅，咁就可以拉落去啦。咁撳翻 OK 就會見到黑咗落去。咁而家就可以用翻之前講過嘅一個 home 掣啦，咁就可以還原翻本身嗰個 orientation。咁就可以 check 翻其實係有厚度啦，咁就真係黑咗落去噶啦。咁今次個 demo 就大概去到呢度啦。咁下一條片就會大概講翻其實如果想 print 一啲 3D print 出嚟嘅嘢啦，有啲咩要考慮啊，會講埋嗰啲 tolerance 嗰啲係大概點樣計。咁我哋下條片再見。